開咗啦。風咩聲？佢講嘢一定要喺呢度咯，幫你又踢下先。咁我係唔知點解兩分鐘之後。咁樣會唔會就錄唔到我哋把聲？哎呀，好緊張，還可以。但係咧，我驚到時咧，我封住咗嘅係佢嘅發聲位，而唔係收聲位咯。咁我就白忙咗一場。算啦，唔好理啦。下一步邊先咧？下一步呢部機放棄我。好。帶嚿棉花嚟塞住個收音位。哦哦哦！呢個新樂歌咧，夠人。學兩分。哦！好耐好多年嘅呢個機。何必咧？個波冇位嘅。唔得，唔好講嘢，唔好講嘢。當冇講過，當冇講過。我係見佢入咗啦，跟住我寫錯咗，我即係26寫咗佢 cut 錯，跟住嗰個橙寫咗係 cut 解一段咁樣咯，不過就改咗。佢哋嗰邊捱球先扣啲，走噃。哦，係喺呢個入去，呢個度。係廿六，我翻嚟。係唔對分嘅。咁我勁猶豫咯。但佢有拋佢入嚟嘅，射得咗。唔係因為你個寫字啦，我咪寫字寫大分水用啦，係咯，14兩分，係嘛？等下先，慢慢等，等到我都睡着了。嚇？我叫佢得閒。哦，佢唔得閒接我啊！這樣的。唔得，佢錄晒入去啦，搞到好似個黐線嘅咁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係男人喺度錄咧，應該冇咁嘈。男人唔講嘢嗰啲。係啊，冇意思。錄片梗係要錄埋聲。咪係咯，要有現場嗰個叫咩術咧？旁術係啦。哎呀個玻璃開咗啦，我錄唔到佢開嗰下。哇！好正㗎！係咯，8秒啦，輕輕收射啦，輕輕收射啦，要輕收射啦！哇！有唔計喎，好似係咯，唔計，吹咗先。So sad。而家咪寫。咁
水樽。太高啦！太低啦！算啦。咁即係有冇整爛到？我唔知我有冇兜路啊！正常嚟講，我就應該冇嘅。我係靠 keep 低咗嘅 Google Map 睇。白色13兩份。聽唔到我已經人性異常啦。喺呢度啊！黑色34分。哎呀！係黑色晒人嚟吹。你吹咩啊？吹咩？換人，換人，入埋。換人。停一停。打晒。叫白色嗰啲線。阿威，阿文 ，Alex。白色天花網，白色13號3份。因為如果係吹32層就係。所以要問。如果你咁樣。今日有機會講啦。2分鐘。今天的人品合作，我中意。換人。又將個大運行落去呢分鐘，行咗先咁多就係咁。
冇快揮啦，冇快揮啦，有啲嘢咧。我哋幾啲嘢咧？哎呀，我哋幾啲嘢咧？哎呀，好等我。哎呀，哦，咩嚟㗎？哦，snack。準備單挑。我準備飛過來。你怎麼變成了小心的？我很喜歡小心的。8秒成功。8秒成功啊！姐姐你不喜歡吃青椒？就不喜歡吃青椒。1分鐘。看到好。我們快要完了，今天可以準時下班呢，好開心！8秒進攻，8秒進攻嘅英文係咩睇貓呢邊白色3號，白色3號3發。？8 second attack， 8秒進攻。X second。錄下兩邊先，係啦呢邊，又錄下呢邊先。我最後錄下個場，我哋球證。嗨！嗰個路人甲，好，路人甲先生走了。去了。寫得咯，大佬寫得。5係4啦，5係4啦。快啲，5係4啦，你寫啦。Baby, don't cry. 我係想點唱英文歌，我想聽英文歌。8秒進攻。2分入。32。罰球啊！醒你啊！罰球啊32發喎。醒下！我知，有咩個意義啊？摸住個波。7秒。冇咁多身體接觸，冇咁多身體接觸嚟啦，而家仲。